係咁樣嘅，小賢姐姐。我就係想問一下個白蛋白啊，因為我家婆之前嘅話佢係成日感冒㗎，後邊嘅話佢就飲咗6盒，我就買咗俾佢。佢啊，舊年到而家嘅話佢都冇感過冒。我今日嘅話我又想拍啊，所以嘅話我之前拍食係2粒啊個葉黃素蚊嘅。係，我就係想問一下你，我今日想買啊，你呢邊有冇上啊白蛋白？我等下上，如你買2份定係1份？1份咧好似係180幾蚊啊，靚仔。哦。兩份嘅話，一份嘅話係3盒嘅，係140。如果你買2份嘅話，6盒係350嘅。冇錯，6盒係350蚊，慳翻10幾蚊嘅，你可以試下。嗱，我已經上咗好多啦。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有感過嘅、冒過嘅，個人唔自在嘅或者點樣嘅，你可以試下嘅喎。其實咧，阿小婉你日日咧發爛渣咧，好過你賣貨啦，你賺到你死啦。邊個咁講啊？嗰啲人咯，嗰啲人話我故意發爛渣咯，然之後炸你咯。點解我冇見到嘅？我見到咧有人飄屏啦，好陰毒噶。唔使賣啦，4萬咁嘅口啦，唔係4萬口啊！佢咩仲犀利過四川變臉啊！貪心啦！你信唔信我發翻俾你啊？我唔恨你，唔使啊！我唔恨你。你發俾我又唔收。呢個膠原蛋白真係好好噶，我同你講真係好好用。呢個白蛋白真係好好用。我點講呢？因為咧呢個白蛋白咧佢係咁樣嘅。如果我哋經常有咁嘅毛嘅，同埋咧免疫力低嘅，就算佢放某、化某、療某咧，佢都好好用嘅。只要你飲過之後咧，佢會增強我哋嘅免疫力。我哋人生只來一次。你話我哋經常活喺感冒感乜嘢毛乜嘢之中好啊？定係經常頭啊、免疫力低啊、喉嚨唔自在好咧？你話俾我知，你自己話俾我知啦，一句話。葉黃素嘅話，小朋友一日1粒，大人一日2粒。仲有呢，我哋呢個心態要放寬啲啊，唔好成日呢因為一啲事而發爛渣，咁樣呢對自己都唔好噶。我哋一定要放寬心態，知唔知啊？你好似我咁樣啊，嗱，如果你成日即係好似我咁樣呢，我係好少成日發爛渣嘅。咁如果我哋成日發爛渣嘅話呢，我哋會影響我哋自己嘅心情噶喎，明唔明啊？我哋一定要保持好嘅心情啦，然之後咧放寬啲心，然之後咧做人咧就乜嘢喎？係啊，俾你講啊，靚仔。好欣賞你呢種闊達嘅，好欣賞你呢種闊達嘅一個態度。係啊，好似我咁樣好闊達噶咯，即係點講咧？你其實做錯嘢唔緊要嘅，你要包容人哋先得噶，係咪先？講個白蛋白呢，白蛋白呢，我上咗50份嘅，而家仲差30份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嗱，剩翻28份嘅啫喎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如果有需要呢個白蛋白嘅，我哋喳喳林落單呢。我同你講啊，最好呢就350蚊買2份嘅。你可以睇下先，350蚊呢就一盒呢就幾多支啊？8支啦，係咪先？咁600就48嘅咯喎。你連續飲48日呢，你會感受到意想不到嘅效果㗎。多謝阿 Rary。嗱，其實呢我其實咧，我係一個咧好點樣咧，好 nice 嘅人嚟噶。我冇講大話，我點會講大話嘅啫？其實咧，我係一個咧唔係好中意發脾氣嘅人嚟嘅。你明唔明啊？其實我好多嘢都可以包容你嘅，靚仔。我知道啊。係啊，每日飲啊！多謝阿 Rary 啊！我每日都可以包容你，然之後，其實我覺得。你記住，你係包容我得啦，唔好包住我啊！會包容你咯。包住你啊！小袁啊，係，我仲想唔記得問你添。多謝你波子啊，阿 Rary。乜嘢啊？係嗰個膠原蛋白。